好啊，又一日送貨，咁啊中意喺度錄影就係，反正開車都要開段時間，又可以唔係隻見到個樣啊，起碼見到個馬路啊。話呢度啲天氣真係好唔錯，話365日一年啊，有300日都有太陽。咁啊呢度係比較天氣好嘅。咁當然啊，有機會朝頭早好好天，突然間啊落場大雨咁樣，咁你晾緊啲衫咪濕晒咁樣，甚至乎啊落冰雹咁樣。最近夏天都落過，我印象中都有3次到啦冰雹。啲冰雹啊，咁啊冇乒乓波咁大嘅，咁最大可能同粒牛魚咁上下大啦。如果一車嘅話，都有機會受損嘅，係。所以整體都叫幾中意咩天氣，所以以為呢邊會比悉尼嗰邊會熱好多啊，原來發現唔係嘅。有陣時悉尼仲熱過呢度，因為呢度啊近赤道多過雪梨啊嘛，但調翻轉呢度冇咁熱咯。同埋最近一次去咗嗰啲 day trip， 去咗個小鎮，咁啊喺新南威爾斯州嘅，由呢度揸過去啊2個半3個鐘頭到啦，叫 Sandford 咁樣。佢話原來竟然最凍係-8度會落雪，咁我都覺得都幾奇怪，即係呢邊係心目中長期都係起碼20度以上嘅地方啊，就算向南行個200公里，咁你咪最多爭3度，竟然可以-8度，所以嗰邊啊會有種啲黑松露嘅。今次啊去聽到即係個farm owner講話，如果唔到零下，啲黑松露係唔會長得大嘅。所以如果睇天氣啦，如果嗰年熱嘅話咧，就冇收成。咁當然就算凍啊，零下3度4度咁樣，都唔一定嗰年有生產咯。咁同埋佢生產咗，佢係靠啲狗去揾完佢就作咁樣。因為喺啲指定嘅果樹啦，咁啊佢話有2種果樹附近都會有機會有黑松露，而黑松露本身就係啲佢叫分隔，即係啲好似蘑菇嗰種咧漚出嚟嘅。咁啊同蘑菇唔同，蘑菇就喺土上邊，而黑松露就係土下邊，所以要靠啲狗啊或者豬啊先揾得到咁樣。咁啊當然一掘出嚟嗰嚿嘢值錢啊，咁樣可以做好多產品啊咁樣，因為陣味好濃烈好香咁樣咯。即係可能我冇錢買啲貴嘅黑松露啦，咁啊平時真係喺附近嗰間即係中國酒樓食黑松露炒飯啊，覺得幾香，但味就冇嘅，覺得聞就聞到陣味啊，覺得幾香咯。咁啊，可能佢都係買可能嗰個果園啲產品啊，有啲黑松露嗰啲油啊，即係用啲olive oil啊咁樣撈埋一齊，咁你煮餸嘅話係咪有啲味咯？係。咁睇今日會唔會行錯路啊？行咗幾次，因為次次都係喺同一個位行錯路嘅。即係我即係始終唔係職業司機啦，咁啊睇導航睇錯咪睇錯咯。哇！閂翻個窗先，唔知頭先錄音錄得好唔好咁樣，開咗少少冷咁嚟緊會揸車去雪梨，當係個 break 啦。即係小朋友就放假咁樣，咁啊唔想喺屋企日日掛住睇電視，日日喺度睇電視咁啊我叫遊山玩水咁樣。呢度過去雪梨地圖話揸9個鐘頭車，我未揸過啊，啱先第一次揸。可能呢排送貨揸車揸得多啊，信心大咗咁樣。咁啊分2日揸咁樣，中途會揾個地方停一停，住1晚，第二日再揸，咁即係平均每日都係揸4個半鐘咁樣。咁我覺得應該冇問題啊，4個半鐘。
當中間去油站停一停飲杯嘢坐坐休息完再揸咁，應該2個零鐘好容易啫。應該試過喺呢度揸得最遠就揸5個鐘一次過，咁都中間都有停下嘅咁樣不過係都辛苦嘅，不過又都勉強可以 OK 嘅，即係有啲人後生好犀利，一揸9個鐘頭連續我諗我而家就難啲啦，係咁呢度有講過旅行啦，我而家講下呢度嗰啲使費啦，使費可能呢度講過，咪可能再囉嗦講下啦。可能離開呢度嘅人，可能對呢度啲使費興趣會知得多啲啦，係。咁而家你可能好多時話我對澳紙港幣對澳紙咁樣5蚊多少少啦，即係而家都係低位，最低試過有一日我就見到有一日即係好似真係跌到4蚊6毫9咁樣，我就買咗好少啦，4蚊6毫9。你以為再跌原來唔會啦，原來4蚊6毫9已經係即係之前4個9已經係最低㗎啦，即係港紙嚟嘅換澳紙已經係，不過差唔多澳紙對 yen 係100啦，1蚊澳紙等於100 yen 咁樣啦，類似。我反而覺得而家澳紙似 yen 咯，都係啲長期低水咁樣。曾經最高嗰陣追到同美金差唔多1對1咁樣，即係7個8喎，真係。曾經有咁恐怖啦。咁澳紙主要其實話同人民幣個影響比較大因為始終大陸係大戶喺澳洲買好多礦產所以同埋有即係旅行又好投資又好咁樣，唔計美國咁樣。中國喺呢度比重係好高嘅，所以人民幣對澳紙影響係大咯，係。最近可能都係我覺得好奇嘅，因為其實澳紙啲息都高嘅，咁你息又高，買又平，咁咪好着數咯，我覺得。即係你用港紙買，我買完澳紙又話個息。我而家有啲係4厘4厘幾曾經去到5厘仲要唔係做定期，定期都係得4個4咁樣，而家跌到得3個幾個 percent 啦，係。而家我都仲有4厘息咁樣，咁你同港紙比個息咪好高咯，同埋因為我低水買澳紙咁樣，咁但係你即係有好多分析話澳紙點都會升翻。即係我認為正常個價啦，5個半到6蚊之間係比較正常嘅。咁而家係偏平嘅，即係如果而家唔買，咁幾時買？咁當然冇人會瞓身啦，100% 啲錢買晒澳紙，除非你好似我咁我要移民過嚟，但係後邊都係以澳紙為主要單位使費咁樣為揸澳紙咯。咁點解講即係1對5個概念？咁你變咗大概明白。即係用翻港紙嚟睇，即係我買1蚊澳紙嘅，即係5蚊港紙喎。但係呢個嘢有機會就升到7蚊嘅喎。咁睇你咩時間咁樣。咁而家就5蚊5個1啦之間啦，5蚊5個1咁樣。平時去即係衣食住咁講啦。入油我入開都係個6個7度咁揾到最平嗰間啦。如果唔揾嘅話，你有機會2蚊。哇！咁即係個比例都好高喎，15% 20% 喎，係所以你睇夾唔夾價咯。如果你夾價，咁當然我去嗰啲都係啲雜物油站啦，唔係嗰啲咩加德士顯學嗰啲係老豐長期都2蚊幾甚至乎2個2咁樣。我揾間雜物我係個幾咁樣。油就比香港平嘅，咁即係同大陸咁上下啦，即係9蚊港紙到1升油咁樣。咁呢度即係主要自己揸車咯。
雖然呢度都有巴士啊，有火車咁樣，不過你要等，同埋你又要去個站要啲時間咁樣，都係揸車係比較方便。如果坐巴士坐火車咧，你要時間預得比較鬆啲咯，即係出發同翻嚟預多起碼都9個字啊咁樣，有啲鬆動咁樣。miss 咗班車，等下一班車你預起碼半個鐘咁樣咯，甚至乎唔止半個鐘咯，係。咁啊呢度搭車又好平，公共交通5毫子啫，5毫子即係2個半港紙。你香港邊有巴士站2個半啊？van 仔都唔得啦。所以呢度公共交通係平嘅，咁啊日油都平嘅，所以揸車就抵揸車啦。呢度係咁啊，講完車費咁啊，講下食飯啦。咁喺度住咗就嚟半年啦，未夠半年就嚟半年啦，係咁啊，都食咗好多餐飯。我哋屋企都多數係食飯嘅，可能1個禮拜即係唔計早餐啦，早餐你基本上好少就有早餐食啦，係晏晝夜晚即係1個禮拜有14餐，咁我諗14餐裏邊我哋係大概有起碼5餐都喺5、6餐啊，都喺出面食嘅，差唔多一半。自己煮其實都係喺超市場啊，喺啲亞洲或者中國人嗰啲雜貨鋪買嘢食啊，因為喺屋企炒煮咁樣，咁有時又煮下飯咁樣，即係我又而家唔係好食飯咁樣啦，戒咗飯咁樣，即係真係會比出去食飯平啦。我諗大概自己煮係食飯嘅1/3啦出邊。咁呢度啊，俾個概念大家食麥當勞食個普通個餐，我諗澳紙大概係12蚊到17蚊之間啦。咁你唔同個包價錢會唔同，你薯條有大中細咁樣，或者中同大咁比較啦，大可樂咁樣。咁我諗個 range 12至17蚊之間啦。咁佢係有啲俾細路仔氹細路仔玩啲小型餐就平嘅，即係6、7蚊到嘅啫，係。咁啊都有啲嘢食嘅咁樣，咁當然唔係食得飽啦，當下午茶咪6、7蚊咁食個下午茶。咁6、7蚊圍翻港紙咪30蚊港紙咯。咁香港呢啲餐就可能係20蚊咁樣咯。呢度要30蚊。咁麥當勞啊，基本上係最平啦，差唔多。咁你話去啲唐人餐廳咁食個炒飯，一般就18蚊到啦，18蚊食個炒飯。如果食好啲嘅炒飯就要23蚊咁樣咯。咁食日本拉麵又係咁上下啦，又係18蚊到一碗拉麵，18蚊到啦。咁我喺呢度我中意食，即係可能大陸我唔知大陸興唔興嘅，嗰啲都係大陸嚟嘅，即係好似火鍋咁樣，你自己不材料，不完係放喺個兜。按重量咁樣，你落麵又得，落粉又得，要咩菜又得，要肉又得，要魚又得，清完咁樣，貴嘅30蚊，冇咁多就25蚊，咁我食一餐覺得都唔錯。咁佢主要麻辣湯底嘅，變咗係辣嘅，咁就我揀微辣冇咁辣，咁就20幾蚊咯。咁咪覺得哇樣樣都有啊，好豐富啊咁樣。咁試過打邊爐，有個好平嘅邊爐就係。都係25蚊一位啊，任食喎，即係嗰兜嘢就一兜喎，嗰度任食又係25蚊咁樣，所以有時間我都會去嗰間幫襯咯，真係好抵咯。咁食啲韓國燒烤，佢哋起碼都50蚊㗎啦，甚至70蚊咁樣。咁70蚊嗰啲話自己有用澳洲和牛。咁有冇聽過澳洲和牛啊？澳洲和牛就係即係日本Alpha 真係俾澳洲嘅咁樣，就唔係偷嘅。即係之前有啲消息就話啲中國人半夜走去啲農場揾啲和牛即係幫佢 hand job，大家明嘅 hand job 啦，係
咁啊即刻漏夜攞咗啲精子翻大陸，咁啊唔知成唔成功啊？因為啲黃牛好似係日本國寶嗰啲牛特別好食咁樣，咁啊真係特別好食嘅。但係你話澳洲黃牛，我食完我都又唔覺得特別好食咯，都係咁係好食啲嘅，但係始終冇日本嗰種黃牛咁正咯。咁都係你咪當係半唐番咯，半日澳咯，係個混種咯，係咁當然有啲餐廳高級啲，可能100蚊一位啦，係咁我暫時食過最貴都係120蚊兩個人咁樣咯，都未食過貴過120蚊兩個人嘅。咁呢個食飯啦，係去超市場買包薯片咁樣喺呢度超市場咧又好興特價，一特價咧係講半價，咁變咗次次入到去就專睇特價嘢買咯。咁你薯片咁多牌子，我點解係要買個正價咧？咁我覺得 A 牌子同 B 牌子啲味道唔係一鬼樣，咁可能有啲好專注嘅朋友會覺得唔係喎，呢隻味好食好多喎，貴5倍我都買，你咪做繼續多5倍價錢嚟買嗰隻薯片咯，係即係我唔會，我睇價錢半價，咁半價嘅話可能3蚊到啦買包薯片，咁比香港可能買20蚊嘅，呢度要半價你先可以買到，即係同香港一樣嗰個價錢要半價咯。但係如果你正價，你5、6蚊買一包薯片，我覺得有啲貴咯。咁呢個薯片啦，咁餅乾都係啦，餅乾我仔都中意食餅乾啊嘛。佢平嗰啲哇真係1、2蚊都有，但係貴嗰啲講緊係由5、6蚊咁樣啦，豐儉由人啦。呢啲我通常都會喺超市場買咯，就唔會喺啲雜貨鋪買咯。雜貨鋪都係中意買啲可能啲餃子啊、雲吞啊、魚皮餃啊，即係嗰啲攞落即係食得嗰種咯，我中意買嗰啲。咁啲菜就中意喺嗰啲市場度買嘅。如果超市場買係方便，入到去你乜嘢都有得買。不過可能大概比 market 貴1倍到2倍到啦。咁我唔急嘅，咁咪去 market 買咯，一個禮拜去2次咁樣，咪睇有啲咩菜啊，有啲咩生果啊，你生果都買噶嘛。不過生果要睇手神咯，係有時平得嚟唔好食嘅，咁你又冇得試食先話買噶嘛。咁生果啊咁樣，我生果如果喺 market 買，譬如買蘋果咁樣，佢大概3蚊1公斤啦，係。如果超市可能要5至6蚊1公斤啦，係。咁1公斤可能有4個蘋果，大概啦，係。咁你咪翻其實蘋果就同產就會同香港差唔多價錢，唔會爭好多咁樣。咁香蕉都係。咁有啲就話你覺得就好貴，有啲就覺得好平，好平就係嗰啲牛油果啊，即係同香港比就比香港平啦。呢排芒果咯，所以芒果呢排都平咁樣。咁呢種芒果我唔知點解種咧大隻好多，咁當粒核得好大啦，成個芒果好似同香港見到開嗰啲芒果咧大成倍咁樣。咁當然大成倍啲肉唔係多倍啦，因為粒核好大咁樣。咁都好食嘅，我覺得都好聞嘅，係咁大買翻嚟都幾有睇頭嘅，係。咁菜其實我哋都買到好多中國嘅菜啦，咩白菜啊、芥蘭啊、西洋菜，即係西洋菜好似唔錯，即係通菜啊咁樣。其實呢度好多中國嘅菜種都買到，即係如果喺街喺嗰啲 market，呢個 market 唔係講緊。唔係講緊街，即係香港嗰啲濕淨淨嗰啲街市喎，呢度冇水喎，好乾淨，好似間鋪頭咁樣。好似貨倉多啲啦，係呢度啲貨架賣乜嘢，個貨架賣乜嘢就
自己睇啱咪自己搬落架手推車度咁樣去埋單，又唔係香港嗰種咁樣咯。係啊，呢個就係我對呢度啲消費有啲即係講解下咯。咁我大概 in general 咁講啦，租金就一定平過香港嘅，呢邊啊起碼平4成5成到啦，平完間屋再大又大翻4、5成咁樣咯，即係斷尺計又平過香港1倍都唔止咯。咁啊，如果你講 grocery 頭先講過啦，一定比香港貴嘅，佢調翻轉啊貴4、5成啊，閒閒地啦，但係識揀精明眼咪可以拉勻比香港多3成咯。咁啊，整體咁大概呢度係香港使費嘅8折、8、5折咁上下啦，係。咁啊睇你個 mix 係乜嘢啦。咁啊，如果講返幼稚園，香港啊有學券啦，呢邊都有得申請嘅，佢又唔係叫學券，佢叫 CCS 咁樣。咁啊睇返你人工啦，你人工高，佢補貼咪少；人工低，佢補貼咪多咁樣。咁而家我做送貨啫，人工咪梗係少啦。第一唔係 full time， hourly rate 又低咁樣，咁咪攞到差唔多最高嗰個優惠咯。差唔多1個禮拜5日都可以返幼稚園。我俾1折嘅啫，即係佢一折就係即係14蚊到啦。咁我有啲 withholding 嘅，唔知5%咁啊，實際好似俾20蚊到啦，一日要俾20蚊，都抵啦，20蚊到一日，即係100蚊港紙。佢讀翻幼稚園又仲包埋飯食添，有茶點咁樣。香港嗰啲係可能要另外計咁樣，一個月2000零蚊到啦，香港就咁呢度都雖然自然都係比香港貴嘅，但係你見到幼稚園起碼望佢啲質素，即係起碼又大好多啊，裏邊有好多設施啊，同埋好即係一個先生啊，最多都係對20個細路仔啊，或者10幾個細路仔啊咁樣會好啲咯，係。咁啊，整體使費啊比香港平嘅，咁呢度人工低薪嘅就比香港高，高薪就比香港低，同埋呢度越多人工交稅咪越多。香港雖然都係，但係個 percentage 呢度double 香港都唔止啦 ，triple 啦係個 ratio 係，同埋個 threshold 又低啲咧，即係免稅額又低過香港，亦都冇話夫婦合併嚟計冇嘅，佢喺呢度自己顧自己你還你老婆還老婆，即係冇得話我有錢我老婆窮我計埋一齊都唔得啊，或者你老婆有錢我窮都唔得，唔得，自己還自己咁樣。你窮咪交少啲稅咯，有錢咪交多啲稅咯，你交好多稅嘛。咁都係整體都會覺得係舒服香港嘅呢度係，咁揾錢又個 rate 又高啲，使錢竟然就比香港低啲，咁呢度住嘅環境梗係呢邊好啲啦，係。咁今日講到呢度啦，入咗個好似叢林嘅地方咁樣啲標誌呢度小心啊！呢度隨時有樹熊啊，唔好撞到死佢啊！有時話一日撞死幾隻啊咁樣。好啦，講到呢度啦。